罰球，咁啊科蘭咧去處理啦。咁啊費蘭道都喺度嘅。我有球迷話法文亨利個音啦讀安琪啊嘛，安琪，嘢射咗，入埋啦！你喺度讀乜鬼嘢啊？你係咪先衰啊？你科蘭嘅第一個入球，你補翻呢句 O K 喎。開齋啦！ 38分鐘嘅時間，38歲38分鐘嘅，哇咁巧嘅，哇咁樣嘅嚇，哇真係啊！咁我哋睇睇個咁啊近處位，咪個波咧就射得就 keep 住都幾高嘅，一路去到即係去到龍門口嗰度啦。但係即係嗱，雖然佢係科蘭，呢個角度會睇得好清楚啲嘅。其實佢射出嚟個波就唔係好勁嘅，不過好墜啊，即係由高落去咁樣嚇。黃耀信大腳前上嚟，沙仙奴咧係特有吧，後邊咧雖然咧黎耀光追住佢，但係咧俾佢搞掂啦。咁啊沙仙奴咧第一次同球迷見面咧就係有波入喎，咁亦都係咧係替伊科魯咧係先開紀錄㗎。嗱呢個波咧好簡單嘅啫，黃耀信後邊大腳傳中，咁呢個警察咧就係報一個越位陷阱啊！呢個越位陷阱咧可能係誤報啦，可以講得話，因為俾呢個沙仙奴咧係有機可乘咧推到埋嚟。咁啊睇嚟咧佢嘅左腳咧都依然係好純熟。3比1咯喎，入埋就冇啦，係咯，入埋冇啦。而家關鍵咧就係睇睇啦，啊20號啊，咁啊呢個咧係列斯迪普啊，如果入嘅話咧就宇宙隊咧就以4比1，得唔得啊？哎呀好嘢好嘢，摩拉咧啱咧就係救出啦，咁即係而家咧仲有估講啊，仲有估講，咁啊有一輪咧就第4輪咧到呢個宇宙隊係射唔入啦，咁啊暫時係3比1，如果南華呢一輪入翻咧就拉翻近啲3比2啊。4號候選片段呢，亦都係2合對南一嘅賽事，入球球員呢就奧尼拉斯，嗱佢一挑過咗，跟住加速個頭槌一點一點，跟住再著個波射去地波遠處入網。首先要欣賞佢第一下動作做得靚啊！一浪低埋嚟一挑，嗱啱跳過咗對方，跟住咧食埋對方個位喎，頭槌硬一硬，右腳咧彈個地波入網。咁其實南華咧下半場都有攻勢喎，史高斯左路出個波埋嚟，亦都係後備球員啦，卡斯迪路啦，門前一頂啊，好可惜個波咧係僅僅咧柱邊出界嘅。中華人壽香港超級聯賽賽事啊，嚟到咧就富山道運動場啦，標準流浪啊主場擺擂台迎戰晉峰嘅比賽，賽前晉峰有10分，流浪8分，即係兩隊波係相差2分嘅啫。咁兩邊多啲咧就係新兵加盟啦，呢邊係神田夢實啦，咁啊同埋對面嘅柏保羅啊都係直選斯泰披甲。咁啊康仔立兩粒，卒之咧俾阿陳志光咧逼甩咗個波，而家咧回翻後啊，楊希智回後巴貝利再俾光仔，楊希智俾過嚟鄭兆聰冇事，呢個合法衝撞，大家轉身俾陳培連波都攞埋俾咗譚拔士，搞掂佢啦！呢個波搞掂啦，俾斯頓咧頭槌咧作咗個波入網，搞掂啦我都話。嗱呢啲波咧，譚拔士啄過去嘅斯頓咧，斯頓報咗個遠處位，而費通嘅手位嗱睇睇嗱，譚拔士啄嘅呢個波啊，費通嘅手位完全咧走漏咗呢個斯頓，冇人開管嘅呢個斯頓啊，正額咧係飛身咧係頂個地波。李安納雖然間右手嗱，睇李安納右手輔到嘅噃，仍然入網啊嗱地波，李安納嘅右手掂到個波嘅，仍然咧困咗入網。好啦，1比0啦！呢個斯頓咧就替南華咧首先打開紀錄。8分鐘後，大倫再為南華擴大領先優勢，最終南華以2比0勝出，打開今季勝利之門。而當日啊，係喺越南翻嚟冇耐嘅司徒文進呢，亦都在陣中咯噃。時間差唔多噶啦，竟然喺呢個時候咧，幾乎啊真係威水咯！個人包辦2粒啊！嗱，睇下87分鐘啊，完場前3分鐘咁樣俾佢借咗球靚波。幫傑志追成2比2平手，哇叔啊！傑志真係對親意甲嘅應屆盟主咧，有啲計嘅喎。有啲計嘅呢個波咧，亦都咧要讚咧，基夫咧好機智嘅呢個球員啊！咁佢一及到咧呢個後備守門員嘅邦尼科咧就係出咗嚟咋，出咗嚟多少咧？嗱一及到咧就即刻咧右腳一鬥過邦尼科嘅頭殼咧就笠死笠入去，咁啊結果咧。幾乎咧就係替啊呢個傑志喺完場前嘅一剎那咧追成2比2嘅平手啦。咁啊呢場波咧如果打和的話咧就要
互射12碼咧，決定咧就係邊個捧杯啦。落後緊1個人嘅時候咧，但係區騰咧個攻勢一樣唔弱喎。嗱，睇睇中間咧又有一次機會啦。呢位咧就係羅拔士，咁啊過咗2關之後咧再推埋，睇睇佢自己射埋添嘛，好波啊！呢個波咧係射埋咧有少少凹落去咁樣啊，咁個波下墜得好緊要，守門員拉希夫咧係都冇得救啦。咁呢個時候咧竟然打少1個人嘅區騰咧就先開紀錄喎。嗱，睇睇呢個波啊，嗱純粹咧係呢一個咧係羅拔士嘅個人表演啊，睇睇佢一推。先推過咗呢個沈南鵬，咁啊再有人未埋到之前呢，佢即刻起腳，呢個波啱啱射到波底，亦都向下墜，哇！呢個波入得真係靚喎。咁啊上半場咧雙方0-0咧係打成平手，咁所以進入下半場又係葉學文啦，咁啊想話同隊友組個撞牆，咁啊做唔到喎，俾到卡達咧再撞咗過嚟呢邊咧，再攝來呢邊李思明咧已經去到底線，咁睇下呢個波點知面對甄力傑一送轉出嚟，中間成堆人都過，哇！但係咧呢個楊正剛咧用翻個食碗左腳彈埋嚟嘅時候咧，就俾加夫里咧將個波係拍走啦。何以輕輕抌咗俾米頓，米頓俾咗譚拔士，再俾力神到啦！哎呀，仲有基亞就喺右手邊彈翻過嚟益晒咧，就係咧譚拔士呢一橋去嗰邊好波，力神咧一射就射得入網啦！呢個波咧都有少少嘅困嚟困去，都唔係好清楚咁樣，咁就嗰個波首先就由力神喺中場咧，佢一路帶咗入去嘅。最後落底咧，譚拔士腳下，譚拔士一扣唔過對方嘅球員，但係個波就好彩就彈翻過去咧，就係咧係力神咧走前嗰個位置嗰度空位嗰度，咁力神咧見咁嘅情況之下咧，黃金機會就冇理由唔入㗎係嘛？嗱呢個波力神咧就困翻過嚟俾譚拔士，譚拔士就困翻俾佢，呢個過程就咁啦，可以講話拖泥帶水，但係入球之後咧就係個結果同埋比錄都一樣㗎啦，而家就係。足總邀請隊就領先喺1-0，東方球員呢個力神呢就替呢個主隊係射入呢個入。比賽嘅當日咧唔需要多講啦，係紅旗高懸啊，即係話咧政府大球場咧28,000個觀眾座位咧係完全咧係爆滿嘅。好啦，藍衫嘅精攻咧由咧英國嘅外援啊，壞孩子邦迪咧左手邊咧將個波咧係斬入去中路。嗱呢個高波嚟㗎，咁見到咧呢個12號嘅米曹啊，飛起喺空中咧壓過咧南華嘅手係頂入，首先打開咗紀錄㗎。咁當時郭生咧就話俾球證嘅陳蘭芬咧，呢個波是否有啲禁人嘅嫌疑咧？睇翻咧亦都係啊，似乎咧係朱德明企呢個咧係米曹咧就有啲壓壓地嘅。咁黃創山先生就係當年咧精工嘅班主咧。之下咧佢似乎多啲咁多啦，打入重圍先比李慧珊換翻祖雲路永。呢段時間可以話全場都最好睇嘅。好啦，又有一個，過埋你馬甸尼，潘茂迪落到底線，睇到地，不過1-1。就搏份球，今次潘莫迪又同你拍一拍，俾貝迪你搞掂，哇！呢邊開心到啊！鄭少秋啊，又俾林慶倫兩個嘅教頭追成1-1之後咧，阿澤，我哋嘅角度睇咧就更好睇，激嬲你斯米蘭啊嘛，睇斯米蘭點樣發力法啦。啱啊！嗱，睇睇啦，潘莫迪呢下咧用快速嘅動作咧係解決咗馬甸尼嘅糾纏。咁啊嗱，貝迪你都話啦，佢係一個好神。佢睇下佢突然間再插係嘛，嗰下咧係令到咧對手咧係冇辦法咧係及時咧係追截到嘅。呢下潘莫迪見到佢嘅功架，當然啦，馬甸尼有少少咧就叫做大意啦。好啦，再翻翻嚟啦，哥斯達古達已經慢半步㗎啦，貝迪你係醒啊，一路咧及住溝住個位入去㗎啦。我啱啱喺6碼嘅禁區出邊。哇！大家數下有幾多個紅衫嘅南華會球員啊？11個翻晒嚟啊！全部翻晒嚟，可以數得出啦，11個。咁啊，全部咧幾乎係企晒喺條白界度啦。咁啊，梁能仁咧預備開出呢個罰球，睇下點樣啊？作個勢，跟住咧就有呢個譚耀華飆咗出嚟，跟住再射，余建德射，跟住咧。似乎咧雙方咧就係有啲埋牙嘅動作，見到余建德咧就唔收腳啊！咁啊，黃文才咧當時係接住個波啦，咁所以咧一班南華會嘅球員咧就即刻擁埋去嗱，余建德射，跟住咧散咗出嚟，黃文才攞住啦，左腳咧仲篤一篤，咁所以咧成班南華會嘅球員咧就唔滿意啊！不過咧好快已經冇事啦。Und nochmal mehrere Zuschauer. Das Spiel fand vor den Augen von John Belushi statt. Und dann sehen wir, früh verletzt im Turnier wurde Zucchini Antipasti, der Star der Italiener, am Ende. 龍勝嘅罰球，起腳射得好靚啊！仇志強
表現認真好啊！咁如果流浪啊唔係仇志強表現好咧，呢幾球波咧最少有1、2球咧係入網噶。唔知啊，而家大家都未知，真係吳群立射啊！係啊，真係吳群立射入啊！好睇啦，2-1啊！南華咧領先啦，好靚啊吳群立！呢個入球啊，射得好靚啊！啊，立仔一出嚟咧就見奇功啦，2-1啦，南華贏緊啦而家。嗱，睇慢鏡吳群立射呢個波，嗱呢個假嘅，李健和走過吳群立，哇喺楊希志嘅身邊咧彎入啊，好靚啊，好靚啊！楊希志就縮歪個身，讓個波咧就過。其實呢啲波省一下波餅冇事啦。呢個科夫都幾難打嘅。好啦，自由球咧開出嚟，一踏出啦，係手背唔出啊，唔出唔掂啊，俾人滴過咗咧就空門呢個波。咁啊出嘅時間都幾準咧，陳達新呢個波。咁可能咧出嚟接波之後咧，大家撞撞，有意無意之間咧撞撞，嗱高波一啄，一彈地過晒頭，彈地出啦。唉，唔出唔掂啊！咁啊，陳達新啊，呢個勢去得好好嘅，佢側身去咧，呢個勢咧就好有利於自己咧出嚟搶個波。呢球波賴家輝咁樣漏咗啊，又係俾咗呢個梁子俊，睇下佢點搞啦。交過嚟陳柏良，高定跟住再撳埋去遠處又入咯。86分鐘啊，天水圍飛馬領先到3-1，睇嚟都實食冇黐牙啦啩。1983年啊，愉園咧係衛冕冠軍啊，對住保路華，咁但係保路華咧非常之強勁啊。首先咧係由郭炳哲呢個南韓嘅國家隊球員咧係先開紀錄1-0嘅。咁你唔入球世界波咧，轉下頭咧又再輸多球啦。44分鐘，今次咧入波嘅咧就係高素巴耶夫，咁啊接應咧巴道姆啊 set 個波俾佢，咁啊冇人 mark 之下啦，咁啊輕鬆射遠處入網。另一位後備入替嘅球員啦，金順旭啦，依下咧未攞波之前已經睄住遠處㗎啦。一轉身將個波撈去遠處，咁迪美路夫咧以為佢要就腳啦，咁但係就得鬼咁靚啊！咁葉歡源咧撲到都入，咁埋齋嘅重任咧就係佢啦。個波好高頂落嚟，跟住羅素咧 set 俾佢，一硬去網仔入，又係迪美路夫，咁咧就5-0。咁結果咧傑志咧以5-0擊敗東方，殺入咧元旦日嘅決賽。跟住又關伊高沙托尼士啊，傳埋嚟中間，米基爾咧好似一早知道咧，明加索夫喺左邊咁樣，一戳個波避過咗8號，跟住咧冇越位。比賽導師。好啦，一環卡比攞到個波喺中間，再俾呢球波仲有列文，確實係非常之有經驗嘅一名中堅。第一下咧就盧卡斯斯華避過一隻阿華頓哥，亦都好淡定。就咁嘅情況底下，李曼落後緊，咪即刻積極反撲㗎啦！高波送到埋心口，照到隻夏馬特啊！呢個曾經踢過德甲荷芬行嘅球員啊！我上半場嘅射門要都相當之旺盛啊！心口照翻轉頭，左腳咬射埋，可惜亦都咧炒高咗先啦。
啦，喺角球旗嗰度大腳清嗰個波先啦，冇錯啦，鬥翻埋嚟，跟住一踢，哇！一個倒掛吊埋去，馬克高順啊，呃過咗對方嘅後衞之後，走埋去頭槌一作死角入網啊！3分鐘之後呢，四海流浪嘅追成1-1平手啦。呢球波啊，哇！居然呢個廿號嘅假達利啊，呢下倒掛交波真係靚啊！我哋睇多次啊，一鬥埋嚟，跟住佢一滴高，跟住嚟一個倒掛，馬高順攝入去走位，啱好一頂埋去，死角入網啊！天水圍飛亞嘅門將1號啊，李漢浩咧只能夠目送皮球入網嘅啫。寶路華流浪咧就對住和富大埔嘅嚇，和富大埔咧穿上啦紅衫紅褲幾 sharp 㗎，旺角場上已經呢場比賽，哇！白鴿都飛起晒啊嘛，見到啦冚緊埋嚟咧就係呢邊啊安基斯啊，從後俾人踢跌，黃牌算係好彩啦。呢個咧係罰天條咧就係魏維斯嚟嘅，12碼交俾阿祖利亞射。埋到去嗰下咧就一閘啦，龍門已經飛咗啦，自不然啦2啦嚇，呢個波一截個高波搞掂。咁賽事咧進下半場啊，一撞高個波，咁啊睇睇呢個文家，哇！直接起腳射啊，啱喺呢個微底入啊，咁喺60分鐘啊，文家呢一個靚波啊，令到寶路華流浪領先到3-1添啊！李健今日真係慘啊嚇！嗱呢球波又好難怪啊，文家真係射得靚啊，好高揼落嚟㗎，佢完全咧係冇腳影捉㗎，一腳揈埋你睇，就喺呢個微底入啦。叫佢射多10次，我諗佢未必得啊！哇，真係峰回路轉啦！咁啊，傑志咧輸1-3添喎。後備上陣嘅曾錦圖再俾呢個鄭少偉壓贏咗薩斯，第一次嘅射門咁就省中咗係俾呢個梁益傑救到，咁但係再整翻出嚟啊！朱兆基自己都入一粒7-2啊！咁就傑志係大勝流浪，攞埋呢3分，穩守住聯賽榜嘅第2位置。好啦，基夫再推進，咁啊俾阿楊格，楊格立即起腳射，哎呀呢個波其實就唔係好勁嘅啫，咁啊守門員時盟都唔敢接啊，將個波咧雙錘打出嚟穩陣啲啦。直情係冇越位嘅呢個波，旁證咧判錯啊！好啦，嗱而家喺度盧快遊你嘅噃，哇大火推過住咁低咧，殺到埋嚟，佢趁住龍門出嚟咧，笠死咗呢個6-0，1-0，終於咧就都俾咧呢個呢個盧快咧係整翻一粒1-0啊！十人應戰嘅快人通咧就反為咧1球波咧係領先。嗱睇睇呢個波啦，卡根諾夫一個高波咧掛喺前邊。大家鬥追啦，嚟一浪，好啦，浪定個波咧就去啦，右腳咧拱右走咗，跟住咧再用高速追翻個波，守門員出嚟，俾佢一啄啱咧啄過咗個手貼眉底咧入網1-0啊！快速打嘅紀錄。我啲球員俾人侵犯，結果咧就佢咧俾阿球證咧請咗出去咧就係場邊啊，咁叫做趕咗出場噶啦嚇。仲係1-1㗎，時間又去咗15分鐘啦。咁但係呢個時間中嘅龍門口呢一片混亂之下，基斯咧係頭槌啦破網喎。呢位6號啊，嚟自加納嘅巴庫爾啦，佢有一個古列字頭啊，唔知道佢嘅球技又點樣咧？好啦，落下緊1球波嘅南城地產咧，而家咧嗱臨啦，帶咗大程咧直線啊，喂得好靚喎呢個波，嗱睇下有冇辦法咧搞掂嘅，有辦法啦。喂得靚，最後咧呢個木沙咧就係亦都不負所託咧，就睇南城地產咧追成1-1嘅平手。咁好淡定啊呢個外援球員啊，好冷靜咧推順晒。嗱喂波俾佢嘅咧就係呢個咧係金星啊，喂得好靚㗎。咁啊跟住咧係木沙帶得順，跟住咧個指尾拉西咧地波遠處網側入，1-1啊！南城地產咧係追成平手嘅。跟住到古拿喺禁區頂接應橫傳起腳，雖然法比奧想攔截，但係改變方向照樣入網。陳家豪都冇晒辦法啦，嚟到呢度只係28分鐘啫，3-0啦。上半場嘅比分係1-0，下半場傑志繼續揾機會。斯數高啦，咁啊喺香港嘅第一個射門喎嚇喺呢度，咁啊但係咧就炒高咗。咁啊下半場嗰個嘅環境其實就好少少嘅，咁啊就啲雨咧就冇咁大㗎啦。咁啊有一段嘅時間呢度咧就大家有少少嘅火爆嘅場面出嚟啊。咁啊顏樂峰呢下嘅防守咧，嗱臨尾嘅手踭咧，即係有意無意咁啦，咁啊都係即係其實有啲嘅動作啦。咁啊所以亦都見到咧唐建文走埋嚟啦。
半場係30分鐘嘅啫，咁啊仲有機會咧係攀成平手嘅呢個保路華。陳發之過嚟轉身射啦，但係可惜一射嘅時間咧俾伊素華及時咧出嚟咧封到個位，將個波推出底線。邦迪、雲迪咧一跳起一壓1-0，先開紀錄。係開咗紀錄係1-0啊！咁啊風咧都幾大下㗎。好啦，下半場嘅賽事，奧力呢個波咧係漏過咗，仍然係奧力啊！一吸住，哎呀呢個波咁樣咧自己彈下到蘇志忠解圍嘅時候咧係彈翻入網㗎。真係不停嘅有進攻，就係艾華頓。你睇到呢個轉身，艾華頓爆落去，大家估去左腳啊，實會自己射啦。唔係啊，我扣翻落右腳傳出嚟，安利亞話多謝你，我喺禁區頂做個最簡單嘅嘢，幫李文領先1-0啊！見到艾華頓轉身啦，速度一定追佢唔到。今日傑志好多球就係俾佢哋包到失晒位啊！安利亞話我做最簡單嘅事啊，幫李文領先1-0啊！非常落力啊！全場波不停奔跑，即係頭先又係去唔到，反而對面恩齊有啲運仔喎。罰球扯個高波埋嚟，中間米基揚一揚就應該掂唔到個波，個波打一彈直接入咗網喎。就係咁樣，恩查就攞到人生第一個咧，就係香港超級聯賽入球啦！恭喜晒呢位前奧地利國家隊嘅成員。4分鐘，華道斯側身窩里傑志贏夠3-0，繼續排榜首。呢邊艾力士後備出嚟啦，第7球啦，冇得唔入啦啩，交個靚波。後備入替，大家都係後備入替。文尼亞斯幫傑志射成7-0。下德嗰啲球迷當時都仲係好開心啊！睇得睇隊波啦，其實都穩穩陣陣，仲除晒啲衫嚟支持佢哋先啊！衫都唔要啦咁。呢班擁躉真係犀利啊！咁啊，雖然咧今日即係越夜越凍啊，差唔多咧，我諗都係9度左右咧，都可以打大赤肋啊！好啦，咁啊睇睇咧，梁一強開呢個角球係點啦？今次仔啊前轉落好靚喎！呢球波咁樣咧，伊達咧撐個龍舟俾哥倫咧頂入，哇！哥倫威水啦！呢場賽事咧，佢2個頭槌啊！咁而家睇港聯咧係反勝2-1，咁你睇啲擁躉幾開心啊！嗱，估唔到咧，嗱平時梁一強開啲波咧，可能係諗住佢勁扮扯去後柱啊！咁但係咧，今次咧佢效果更好啊！原來扯去前柱咧就係一個龍舟線後，咁令到哥倫咧有機會頂。嗱呢個波如果佢第一腳扯落去哥倫個位咧，肯定咧我夠膽講，肯定哥倫咧唔夠呢個下德嘅球員頂啊！冇辦法頂入㗎！啊，但係咁樣嘅效果最好啊！咁啊，其實呢個波梁一強開出嚟咧，真係以為佢唔係好夠力㗎，咁但係真係。又有啲嘢真係叫夾開夾熟啊！咁喺近處咧就有隊友啦，伊達幫佢將個波線去遠處。咁哥倫咧睇住佢係攝出嚟嘅位，原本有人跟住佢嘅，咁但係佢都食咗對手一腳咧，省咗塊面。哥倫梅開二度就係頭槌啊！咁佢自己都估唔到㗎啦，真係後備入替入2個波，2個都係頭槌。嗱睇睇斬唔起嘅原本，一頭槌一撞牛，反而龍門失咗位。咁呢邊咧就係頭槌一點埋嘅時候，成隻腳飛到嚟佢面度嘅迪斯盧域，你睇下。阿哥倫啊，7路啦，啱啱攝離遠處，得佢一個零舍，一腳哇，跟住對手咧一腳就係抽上佢頭。但係無論如何，就算省到鼻啊，爆光啊，佢都覺得抵啦。嗱，睇慢鏡睇到清楚咧，迪斯盧域冇跟翻阿哥倫啊。如果佢迪斯盧域咧係跟住哥倫拍住哥倫一齊企嘅話咧，咁呢個波哥倫咧就唔係咁容易頂。1-1啦，90分鐘都係1-1喎。咁啊，加時上半場呢球波少奇一線後，哎呀，和富大埔嘅隊長啊，陳旭志漏咗俾基士文咧，從後攝上嚟咧，一個臥射入網啊，2-1啦！103分鐘嘅時候咧，南華係領先到2-1啦。呢球波係睇到基士文嘅機警啊！睇下郭建邦一支個波埋嚟，跟住少奇一線埋去，個波啱啱就笠過咗陳旭志個頭，就俾基士文咧射入。結果呢場波南華2-1咧擊敗和富大埔，第10次咧攞到足總杯嘅冠軍嘅，恭喜！朱 Sir 當然係對呢個反應係唔滿意啦，因為球隊喺落後嘅情況之下，好快就有回應。跟住攻勢繼續嚟嘅係嚟自傑志啊，世界波嚟㗎，彈緊路域啊！上半場28分鐘啫噃，呢球波咧其實個波滴一滴，哇咁好抽啊！唔抽你都對唔住你啦，係嘛？嗱，星島咧仍然攻勢吧，呢次係甩咗底咯喎。好啦，科士打由你啦。好，自己射啊！好嘢啦！我話呢個守門員咧唔曳㗎，呢個柏德咧身手真係不凡啊！飛到盡咧，用手咧將個波咧托咗去龍門後邊。如果唔係，可能喺網角入啊！呢個波啊，科士打射得幾靚啊嗱！睇睇啦，巴貝利一俾佢，佢一立順咗個波，見到冇人埋離身嗱，帶順一步添，跟住右腳就抽埋去，你睇下飛到盡啊！啱咧擋到啊，唔擋呢個波入㗎。係角球。
現時嘅紀錄咧仲係1-0啊，海豐咧領先嘅。郭炳徹。華道頂到啊！呢個倒掛，祖雲無域喺門口倒掛，倒掛完個波咧係硬傷咗呢個尾龍骨添。咁啊，南華咧為咗要爭取啊第一循環冠軍嘅寶座咧，當然啊每一場波不容有失，仲要咧係爭取較多嘅入球咧。如果計得失球嘅時候咧，同犯規有得計。哇！呢個波又係俾得靚啊！沙維亞射入，山道士俾佢俾得好靚啊！呢個波俾得好輕巧啊！3-0啦，穩操勝券㗎啦。南華而家就可以講得話，沙維亞咧呢場波正選上陣咧，亦都數翻10戶啊！山道士入嚟咧，俾個靚波咧係俾沙維亞啦。再睇送連勇一彈，先彈過嚟呢邊，山道士一扣過咗陳強，跟住右腳咧拉過嚟空位嘅沙維亞實食啦！呢啲波佢亦都好乖巧啊，趁住加夫利落地嘅時候咧，佢切高個波咧入網，3-0啊！話咧係遙遙領先啦。當時陳世芳咧已經食咗加賀夫位㗎啦，咁但係竟然間咧俾佢攝翻到個位，跟住加賀夫見龍門出嚟，一出個頭啊！呢個波咧充分睇得出加賀夫嘅技術啦。又係加賀夫啊單刀啦，睇下龍門點樣算。今次咧唔出個頭啦，拖過去左邊，跟住用左腳咧送入網嘅。咁加賀夫嘅技術咧，的確咧係好全面啦。胡國雄俾中間堅尼地一彈，黃國安再用左腳彈去左邊，加賀夫睇見龍門又出故技重施啊！咁啊估唔到咧，龍門有2次都係俾佢咁樣咧笠入啊！睇翻呢個波，佢係用右腳腳趾尾嘅部位咧啄落去㗎。睇得咧如痴如醉啊！咁啊上半場咧係3球啊！咁啊賽事咧進入下半場啦。睇呢球波一比落嚟，歐真泰勒出腳竟然咧踢中呢個高連尼啊！呢個波咧就球證咧就吹罰㗎啦。咁啊瑞爾馬嗱，我再睇一次嗱，高連尼入少啦，歐真泰勒埋啲腳啦，啱啱好啊掃用腳啊，出腳慢咗啊，出腳遲咗。咁睇睇呢個瑞爾馬咧係點炮仔？哎呀！呢個波柏頓咧竟然咧就係射失啦。佢當紅嗰陣時咧，可能我就未曾正式睇過佢比賽啊。間中喺電視都睇過佢比賽。但係而家正式睇到佢咧，即係同當年都冇乜分別，只有係身形就比較肥咗少少啫。但係啲過波啊、比波啊，仍然都有好威脅。對佐治貝斯天分嘅讚美言辭實在太多啦。有報道資料話，呢位北愛翼鋒喺14個月大就可以向前盤帶一個足球，不論是否屬實。從佐治貝斯15歲被曼聯發掘，17歲處子上陣。期間替紅魔鬼效力過463次，射入180球，贏過球會歷史上首個歐冠杯，2度稱霸聯賽同埋當選過歐洲足球先生。呢啲數據同埋榮譽，經已係印證咗佐治貝斯嘅天分。嗱，呢個就可能啦嚇，咁做住後備先，咁我一路睇咧有擰頭啊，可能覺得咧頭先個波俾對方追成平手都好唔抵啊！咁呢個波咧係喺後邊有啲拉啊，哇！學字咧又演出個功架，今次咧用右腳啊，私家腳嚟㗎。呢隻腳咧不輕易咧係出腳嘅，呢個波咧右腳笠入咗啦，認真靚添啊！從短短嘅落後1球嘅情況之下咧，連追2球，咁2球波咧都係學字係包辦㗎。咁呢個波咧係你大家嚟意啊，一埋佢成日食到個身位啦，有一得。咁啊點知咧，韋君龍可能有少少拉佢啦。咁另一方面佢自己嘅重心亦都攞得唔好，失咗重心喺後邊咧就係個波漏翻後邊俾學字咧笠死，係麥國輝嘅。陳文咯，睇個龍門球開得靚唔靚啊？技術好大腳啊！柏斯堅去河街2句，仍然保持到喺球場裏面，柏斯堅喺後邊，鄧世輝一中，翻嚟執下一個，即刻轉出去隻，靚啊！世界波1-0啊！建功領先，波利提建功首開紀錄呢個波，第一要有強烈嘅射門欲，第二亦都要講少少個運氣，背住龍門收口一浪，轉周就射埋去喺遠處係曲序甩入啊！何文才咧就喺近處嚴處位啊！再睇一次，咁其實澳門咧好怕呢啲波㗎，咁喺遠處咧曲序入網。古魯華咧係着紅衫紅褲又攻咗啊！黑志臣
推過咗對方胡輝明，仲有把送埋出嚟，後場一定好靚，可惜彈柱啊！基法咧用腳震翻出嚟，跟住咧再省埋去龍門咧，基法咧連撲兩球啊！呢個波靚啊！最後就陳發之遠射咧係高出㗎。又係黎永昌，同樣以高波出少少，張志德，哇！呢個波靚啊！哇！10號嘅史賓沙呢個波球不落地咧，幾開心啊！睇下佢嘅表情就知道，對於佢自己呢球波嘅演出咧係相當滿意啊！嗱，張志德集定咗波之後，睇一睇右邊嘅史賓沙，哇！史賓沙呢個波咧拗晒腰，撳得好靚。咁啊，羅偉智咧呢一場賽事咧喺前邊咧就個傳球力好強啦。好啦，咁啊睇翻黎新方方嘅攻門啊，結果咧史賓沙咁啊而家咧效力呢個修爾斯嘅球星咧就入為咗唯一嘅入球啊！咁啊當年咧黎新咧就以1-0咧係氣走咗南華而奪得總督杯嘅。